你屋企嘅細佬哥啊，係咪有嘢積住？嗰啲長長嘅羅洞啊，又唔多撈雞咧，煲啲湯咧有些少味，又話唔肯飲喎，咁點搞啊？係咯，食少少熱氣嘢啊，唔係其實全部不知幾難湊啊！睇白姑啲視頻咧，好多嘢學㗎，嗱收藏啦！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屋企啊經常煲嘅五寶齋湯，材料咧就有粟米、紅蘿蔔、蘋果乾、生腰果，主角咧就係呢個小白杏啦。嗱，今次我去新疆旅行先知吓，嗰度啲人啊，平時就算點唔食零食都好咧，都會攞啲小白杏嚟當零食食個噃。你都知啦，嗰度啲地方啊，水少又乾燥，當地人啊都離唔開佢噶。佢有豐富嘅膳食纖維同埋各種嘅維生素喎，特別係啊啲爆石工程一踎就幾個鐘嗰啲咧，真係要認真聽啦。嗱，靚嘅小白杏咧，佢嘅顏色係唔均勻噶吓，有啲咧紅紅地，有啲黃黃地，呢個係正常現象嚟噶。如果顏色過於統一嘅咧，咁你要小心啦。嗱，曬得夠乾嗰啲咧，佢會炒炒地嘅喎，但係食落去咧，感覺有水分同埋好清甜噶，而且啊一杏兩食噶。你食完啲果肉之後咧，入邊嗰粒核啊，揼開佢，嗰粒杏仁啊，仲正斗啊！呢個小白杏乾除咗當零食食之外咧，我哋廣東人啊識得用佢嚟煲湯，好把炮噶。嗱，今日八姑咧俾多幾個配搭大家吓，記得截圖收藏啦。小白杏、椰棗、淮山燉個瘦肉水，白蘿蔔、小白杏、南北杏、陳皮煲豬踭。小白杏、山楂、紅棗、陳皮、杞子、冰糖煲個茶。呢個生腰果咧就係我哋齋湯好飲嘅關鍵啦。佢入邊咧有豐富嘅不飽和脂肪酸、植物嘅油脂，咁樣煲出嚟嘅湯啊，你唔講啊都以為放咗肉落去啊。嗱，如果屋企冇蘋果乾嘅咧，放新鮮嘅蘋果都係 OK 噶吓。水滾啦，我哋將所有材料擺落去，大火煲開，轉文火煲佢45分鐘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嗱，湯就煲好啦，我哋放少少鹽落去調味就得啦吓。哇，你睇下個湯煲出嚟幾清，飲多碗啊！估唔到喎，咁簡單嘅食材煲出嚟可以咁好飲嘅。嗱，嗰啲材料啊都可以食噶，記得唔好嘥咗佢啊！尤其初一十五啊，呢個五寶齋湯啊，記得安排啦。正所謂食一日齋啊，等於積咗10年福噶啦。特別係天頭慶啊，又中意食啲熱氣嘢，嗰啲爆石工程啊，好難開工嘅。呢個視頻啊，收藏咗未啊？關注八姑，日日有靚湯。